我就身處喺呢個站，咁咧佢就有個購物商場啦。咁你就唔需要行去出邊，好似今日咧落緊雨就係個商場啦，好快唔夠1分鐘。之後要推薦咧，因為其實我都係未食嘢啦，咁我就對嗰度嘅餐廳冇乜興趣嘅。咁我反而我正想離開嘅時候咧，就喺應該係 B1，住喺食物街嗰層啦。咁就會經過嘅，即係如果你調翻嚟搭捷運嘅話，桃園捷運嘅話，你會經過嘅。有個生煎包好好食嘅，咁咧佢有鮮肉包啦，高麗菜啦，仲有個韭菜冇記錯，係仲有豆漿啦，或者豆漿紅茶嘅。咁我飲咗個有糖嘅豆漿啦，咁就都幾好嘅，凍嘅，但係都好好飲。咁就而家咧就直達車到啦，但係因為我去林口，所以咧短途，所以我要搭呢個普通車，搭一個站咁就到。推薦個生煎包真係超好食，個鮮肉包咧佢仲要係爆汁㗎，佢係超多汁，同埋個肉好大，我覺得已經好足夠。咁我買咗高麗菜啦，同生煎包同埋個豆漿，總共就52蚊台幣，係啦，咁都幾平，係啦，食少少嘢之後到臨口之後先再食大食正，應該係算係大家第一個又第一日搭啦，又試埋嗰個行李託運嘅，係啦。我而家就因為我班機咧就比較晏，所以就而家可以去下街咁樣再行多次咁樣，因為其實我都未行晒，即係而家免費行，係啦，咁樣就幫你哋介紹下啦，因為其他嘅旅遊嗰啲都係就咁介紹託運或者係點樣行去啊咁樣，所以就拍下短片咁影俾大家睇啦。其實有個指示牌啦，幾時發車咁樣嘅，係啦，所以就唔使擔心。下班車係12:53啦。咁就我到林口再話俾大家聽有咩新體驗。好啦，而家其實係50分左右啦，其實3分鐘之前咧就會到達，咁咧就俾你哋上車。好，我而家到咗林口之後咧，咁我而家就行過去出口咯喎。我頭先仲要俾人問，我仲可以教人，因為我第一日已經搭，又知道依邊有咩行，我仲可以教人，但係我唔係本地人，但係好好笑。好啦，我而家出閘啦，大概個環境就咁咯，行2步就已經到出口啦。呢邊就有廁所啊嗰啲咁樣，就1號就依個啦，2號就係林口三井個歐力，我主要就三井個歐力。就如果冇卡咧，佢就會幫你嘟，咁就出入咁樣都要佢幫你嘟咯。如果有就用自己嘅悠遊卡咯，或者一卡通咁樣。但係因為就而家免費咁樣就唔會扣錢，呢點就要大家注意下。或者到時候咧就有個傳票啊嗰啲買咁樣，係啦，就要自己睇下你係用悠遊卡一卡通啦，定係點樣，或者到時就要有咩問題可以問佢哋。不過我都大概都知道係咁啊，大概就搭一個扶手電梯落嚟啦，咁就應該行一段路就到會場，因為我係見之前三井個歐力嘅時候已經去過，跟住經過呢個林口站，所以就非常非常渴望佢快啲開，終於開啦！所以我而家要再去多次。好啦，咁因為太多人啦，就直接行樓梯，快速地行先。其實指示都幾清晰嘅，咁你唔識走咧，佢呢度都有個牌㗎。我哋而家行啦。
這個，哦，就到了。到咗三井歐力啦，咁我翻到6分鐘就到咗。嚟到呢個林口三井歐力嗰個新開嘅 Hello Kitty 餐廳。其實我唔係中意 Hello Kitty， 不過咧就過嚟睇下啦。我去影下個 menu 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有個 Hello Kitty menu， 有咩食咧？有前菜，跟住咩啊？沙拉、馬鈴薯，同埋仲有啲咩 pasta、pizza、sandwich， 價錢都係300零蚊。嗰啲咩牛啊，松露有松露字就280蚊。OK 嘅，三文治260蚊，最低一杯嘢飲減50蚊，10%貨費。啊，呢啲就係甜品啦，黃餅，跟住有啲嘢飲普通未有，都係嗰啲啦，伯爵茶，耶！最中意白出泡泡啦，汽水、咖啡都有嘅，都得個5樣。仲有啲啤酒啦，果汁。仲有 shop 啦，可以進去。有佢唔得嘅話，得啦。好啦，之後就仲有呢個咩嚟㗎？爆米花、爆谷。快佬嗰啲咩？呢啲係我明信片嚟嘅 A4 就100蚊英鎊，100蚊台幣。之後就有隨行杯啦，隨閃杯、保溫片，1880。呢個咧就係500蚊。啊，呢個杯應該唔買，唔知啊，咁掃出嚟冇錯。呢個就650蚊，即係細路仔食嗰啲咧，嗰啲碟。都係呢個 A5 嘅 file 就80蚊，有5款，係啊。呢個唔知有買唔買，佢冇寫價錢。之後仲有Gucci啦，又中意 Hello Kitty 嗰啲啦，但係呢個佢冇寫價錢，又係冇寫價錢，好多都冇寫價錢。都幾靚，靚啦，但係我對 Hello Kitty 麻麻地，所以都唔會買。特登入去食咯。都幾靚，裝修都幾靚。我唔知上面嗰層係咪啦嚇，係真係幾靚嘅。如果你哋係3月1號之前嚟都係免費嘅，但係都要拎號碼牌啦。咁但係我就有個建議嘅，咁大家可以聽下啦。因為我咧就係凌晨5點出去起身嘅，即係大約6點鐘出門口啦，過到去台北車站，即係計埋我行過去大約6點半到啦。咁咧，因為我第一日啦，咁好難俾嘅，但係開咗一個參考。咁我6點半到啦，咁我就可以攞到第45個籌啦。佢第一批係7點40分派，咁佢8點鐘開車嘅。咁咧，我建議你，如果你譬如你咁幸運地攞到7點40分嗰班嘅號碼牌，你就唔好入去住，因為啲 Outlet 啊嗰啲 shopping mall 嗰啲咧，佢係10點或者11點先開嘅。有可能可以翻去唞下先，因為其實佢冇話限你幾時入去嘅，只不過你拎到號碼牌咧就一定可以入去。咁但係就4點前翻嚟台北車站，佢有啲譬如尾班車，佢每個站都唔同啦，佢就會寫尾班車係最尾嗰3班車係幾時嘅，咁你就要睇下咁樣，咁就到因翻啲時間翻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自己再搭翻車翻嚟。係啦，我而家已經講下已經翻去林口站啦。之後咧，我俾佢睇嗰個人，之後咧就10點鐘搭車啦，之後你就過去你咁就你就唔使嘥時間，因為其實依邊其他站係比較平民區，或者你要落咗車之後再搭啲公車咁樣先到咯，所以就建議大家可能9點9到翻去你個車站再搭車過去，咁差唔多係啊，費事浪費時間。咁咧就去到10點到4點6個鐘都差唔多啦，係啊，你就可以做一個參考。咁我而家咧就
就去桃園機場啦，再同大家講有咩特別事，我再錄。好啦，我而家嚟到桃園嘅第2航廈啦，咁我喺林口站過嚟，大約20分鐘就到啦，其實都幾快，我搭幾個站普通車，因為林口佢唔係直達車到嘅站，所以佢就係普通車啫。咁咧就大約20分鐘，好快。如果你驚你嗰陣冇車嘅話，即係未有要等計埋等車，你咪計3、5分鐘到咯。其實都好快。佢出嚟咧就係隔離就係美食廣場，係啦。其實佢未開之前，我都諗佢係應該開呢個位嘅，所以就係咯。你落到嚟就可以即刻去食嘢，麥當勞啊、Starbucks 啊，或者佢有間7嘅，係啦，好方便。好啦，呢個係啱啱先揾到嘅，去到3月31號就要係啦。咁咧佢就有啲優惠啦，因為捷運通車係啦，咁就可能9折啊，咁到車粉係188就有個小禮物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把握機會啦，3月31號前，佢個免費去到3月1號係啦。3月號之後咧就半價，大家可以把握機會。如果你哋咁啱係呢段時間嚟台灣咧，咁就喺呢度食嘢咧就有折扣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停喺度咁樣睇，都睇到折扣之後得唔得？OK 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喺度報告完畢，拜拜。